好似我唔識煲湯咁樣，即係我哋日子煲嗰啲湯嚇。我自己個人好中意飲湯，蓮藕海乾湯。OK， 大家好，歡迎翻嚟嚇。咁之前咧有啲朋友仔咧就同我講話，點解你啲節目入邊咧冇湯嘅嚇？好似我唔識煲湯咁樣。即係我哋日子煲嗰啲湯嚇。今日咧我哋就準備一個我自己個人好中意飲嘅湯嚇，呢個就叫做蓮藕海乾湯。我哋睇下我哋準備啲咩嘢先。首先就我哋要有個魷魚乾啦嚇，呢個魷魚乾好大隻嘅。咁第二個就係蓮藕。嗱，蓮藕咧其實你可以買呢啲即係佢係已經清理過一下嘅。就自己翻嚟就冇刨得咁辛苦，同埋好多泥。但係當然啦，你仲係要洗下佢嘅。然後我哋就買咗個五花肉。五花肉你其實你買啲即係市場沖器現成嘅都得㗎啦。但係都係要洗佢陣間。然後我哋又準備咗一啲蠔豉。好多人屋企都有㗎啦。我哋頭先就即係攞啲水浸佢先。然後就豆就3種啦。嗱，呢啲就綠豆，花生。呢個就赤小豆。你見到咧赤小豆我唔會放好多，因為赤小豆咧佢好上色嘅。綠豆咧佢煲爛咗咧，佢會令到嗰啲湯咧就會有啲沙嘅感覺嘅，就幾好飲嘅。但係就呢個比例就綠豆多啲啦，1比2度啦嚇，即係1份赤小豆就2份綠豆。花生其實你大概就係咁多啦嚇。我哋洗嘢先嚇。弊啦，又洗多咗嘢。OK， 而家啲五花肉咧我哋就洗好啦。我哋就切一切佢先，就唔使咁講究啦，因為我哋攞嚟煲湯，最後係唔食嘅嚇。我哋就係咁以。就將佢切成塊，切成塊，就得噶啦，唔使話要切到咩切片啊或者乜嘢咁嘅，反正你就大塊啲都冇所謂嘅，純粹就係攞嚟煲湯嘅啫。OK， 嗱切好啦，我去洗嘅呢個。呢啲蓮藕咧，我哋洗咧就最好嚇，你係要將個表面嗰度捽乾淨佢，我要揾個刷去刷一刷佢。因為咧你睇下見到啲黑色嘢，你刷多幾次咧，佢就冇嘅，係嘛？佢淺色咗好多，所以咧你知道點解一定要耐心啲刷乾淨咧？因為佢可能有時有啲泥殘留喺表面，最好就要有咁乾淨，洗到咁乾淨咯。正常咧，其實佢呢啲咁樣嘅包裝好嘅嗰啲蓮藕咧，佢一般都會洗乾淨先將佢切成咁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啲泥咧好容易會走入去入邊嗰度。所以我哋陣間切完之後咧，就要檢查下入邊有冇泥。如果你擔心嘅話咧，其實切完之後你仲可以洗多一次。正常啲泥係唔會入嚟呢邊嘅嚇，佢唔會生到入去嘅。而家我就切蓮藕，我哋呢個頭尾尾嗰啲，我哋就去咗佢唔要。呢啲頭尾尾嘅蓮藕咧，你就切滾刀，我哋先咁樣去斜切，然後再將佢翻過嚟再切滾刀。因為咧呢啲佢個形狀唔係好規則，你切嘅時候一定要小心啊，咪好容易切親手啊。係啦。你切嘅過程咧，頭先我講嘅，你要檢查下入邊嗰啲窿咧，佢仲有冇啲泥殘留？正常佢係唔應該有嘅因為佢係洗完之後佢先切開啲泥，係唔會走入去嘅咁樣嘅動作真係一定要小心，唔推薦細路仔喺屋企模仿。OK， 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咗隻咁大隻嘅煲，呢啲蓮藕咧，我哋切好咗就可以先放入去先OK， 咁接落嚟咧，我哋就要處理下呢個魷魚啦。我哋去洗佢先。呢個魷魚咧，就又係要洗得認真啲嘅我哋搞佢先。我哋而家嚟洗下啲魷魚。咁你頭先睇到啦，你見到佢有啲白色嗰啲咁樣嘅嘢，喺屋企揾個牙刷，你最好刷一刷佢。盡量咧，你就去洗乾淨啲。咁你又唔一定話洗到啲完全冇嘅，即係你起碼刷一刷佢，但冇咁多。呢啲咧係嗰啲海鹽嗰啲碎。當然啦，佢啲魷魚曬嗰陣時候，佢都會有啲灰塵，你都係要洗乾淨。然後咧，你將佢啲手腳腳咧，你反起佢呢啲定係幫你洗乾淨。OK， 而家魷魚係洗乾淨啦，咁我哋就剪佢，就直接剪落個煲嗰度。咁你就唔使剪到咁細嘅，你就剪到大概可能2-3 cm 咁闊啦嚇。咁佢出到味㗎啦，佢睇落去好好食。
嗱 OK，咁而家咧呢啲綠豆同赤小豆同埋花生咧，就我哋就洗乾淨啦。咁你起碼都要洗咗少少塵佢啊，然後你就一次過就倒晒入去啊。咁然後就跟住就係我哋呢啲蠔豉啦啊，蠔豉咁我哋隔咗啲水佢，咁剩翻蠔豉就倒埋落去。然後最後就係呢個五花肉啦。嗱，咁五花肉我哋就都一次過放埋落去。嗱，最後咧我哋加塊薑啊，咁就可以拎過去嗰邊加水，然後再煮呢個湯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加水落去，咁啊加幾多咧？就你加到啱啱沒過食材少少，咁就 OK 啦。咁因為你陣間你煮嘅時候咧，佢會嗰啲水會揮發嘅嚇。咁你如果你加多咗，其實冇問題，你就煮耐啲咯。哦，就 OK。我哋而家就冚蓋，先將佢煲滾，然後再轉慢火嚇。咁啊唔好理佢住。要清理啊！嗱 OK，咁我哋而家個湯咧就已經煲咗個半鐘啦。咁啊，關於呢個時間咧，其實你取決於佢嗰個水量嘅揮發，因為每個屋企嘅爐咧同埋每個煲咧，佢嘅效果都唔一樣嘅。咁你睇到啲水揮發到差唔多同佢嗰個料咧差唔多平齊，或者係高出嗰個料少少咧，咁其實就 OK 噶啦，夠噶啦。咁啊，我哋打開睇下先。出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呢個時候咧。就喺上之前，好多人都講就話你煲完湯就揭開蓋，即係落啲鹽啦。但係嗱呢個湯咧，你真係要謹慎啊，因為頭先我哋係放咗乾油，咁同埋放咗蠔豉，咁呢啲咁樣嘅海味咧，即係海乾咧，佢始終都係會有嗰個鹹味喺度。咁就所以咧，你最好就係試下佢鹹唔鹹先，你再去放鹽嚇。OK， 甚至如果你嗰啲海乾係夠味嘅話，你係鹽都唔使放。